睇咯喎，啱呢個北看台喎，係我哋嘅主隊球迷區喎，希望而家波可以 set 到啊，二傳直接啊，諗下去行咗一，睇成個攝到埋嚟，但比較大力啲嘅，再嚟一次。話左路邊線位啦，好多新球彈都係嚟自陳俊一嘅。啦，右邊嘅通常余子南去搞啦嚇。咁佢入面就擺5個嘅紅衫，最遠處位置有艾華，亦都有孫銘謙響度嘅，細力上翻腳兜翻轉頭，李小恆再回。呢邊再 chip 高波余子南又如何先？哎呀，伊斯蘭就選擇讓喎，咁啊益晒港隊先啦，又有機會一仔扯過埋太重旋轉，後上式跟波，哎呀白衫嚟呢個就，輪到一隻孟加拉嘅反手圍攻，再一個長波先啦，對咗貝恩都到定㗎，2個勁一個。哇！好彩個波追得夠快咋，陳俊根啊！如果唔係嘅話，我諗呢個對方嘅球員唔使射添啊，可能攞翻落嚟咧，仲可以去到添啊！好在夠快翻嚟，呢段就錯晒氣啦。仲有分零鐘啊，未計補時。咁下個月咧都係會有主場之利㗎，到時候港隊對手會係新加坡。咁跟住出年3月份就作客對印度啦，亦都本身啦之前啦抽完出嚟之後就認為最難踢嗰場賽事啦，哇諗住笠埋去添喎，直接笠添喎，咪見交人壓咗少少啊！我諗佢太 Q 太 Q 啫啊！係啊，佢想斬去柱位或者前柱位嘅，點知個波斬咗埋蘇美啊！89分鐘。謝家榮佢腳力都 OK 㗎，之前亞運啊入到4強攞第4名，佢都好多啲死球大腳啊，當時成日都俾阿安永佳就撐過龍舟再做個延傳嘅。艾華回翻轉頭先，余展南中樂安俾翻上嚟，陳俊一長傳送到埋去先啊！哎呀，又攞翻新加坡鬥到㗎啦，轉手去埋小向，即係受中間㗎啦，查咗佢拍埋拍得太快啊！呢球波，哎呀，仲要球門球添啊！係啊，有啲失咗重心啊！小恆呢個波俾對手咧，呢個嘅查祖利咧衝翻轉頭嘅時間咧，佢攞個波咧俾失咗重心，變咗個波落。好啦，有幾多分鐘咧？睇睇你睇到係嘛？6分鐘應該係，冇錯，6分鐘啦，仲有6分鐘，會係1-1，大家握手言和，各得1分啦，定還是有機會出現一啲戲劇性嘅畫面啊？轉身再避過2關先啊！謝伊斯林再回翻轉頭，左邊係華都係負責攻翻最右路嘅防線先啦，又可以幫腳魚子收翻埋啲咁得。3個鋒利2個都輪到埋嚟，一先攞翻場波去埋㗎啦，要到啲埋，哎呀，好識呢球波啊！打住呢隻腳面啊，彈個直線埋就冇用。আমার সাথে গেলে তো আর থাকবে না因為都呢啲波咧一不留神㗎，俾對方就攻到波就好危險啊！始終都係打小個嘅優勢冇咗㗎，俾對方而家係追翻㗎，成個形勢係逆轉咗㗎，就算1-0波打小個時間咧都係會逆轉㗎啦。咁如果打和的話咧，港隊會有8分嘅，咁孟加拉會係2分，最新加坡就5分啦，印度2分啦，咁啊新加坡對印度未贏㗎嚇，慢些少先至中開波。睇埋咧就新加坡對印度嘅賽果啦，先知道啦，經過咗4輪賽事之後個最新嘅形勢同啲分差係點。但係就11月份我哋仍然都有主場之利㗎嚇。孟加拉11月都係主場，到時候對手會係印度隊。謝家榮。呢啲啊感動畫面啊嚇，兩贏波都和波，我哋繼續支持啊，永不放棄。將呢下大腳就啱踏咗出去橫邊界外，冇問題嘅，守開。當然係好事嚟㗎，啲球迷睇波而家
只要球隊嗰個拼搏精神喺度嘅話咧，球迷咧就收貨嘅。其實呢兩場球即係入場嘅數字方面咧，我個人係相當開心同埋感動，點解4萬幾？以往嘅好多比賽級賽事都我哋連坐爆旺角場都唔容易，但係而家你4萬幾人入場支持港隊，呢份熱情貼落去，去埋陳俊一，繼續去攻埋佢一棍，哎呀！晒喎，最後俾湯普打咗隻球，李小龍即刻逼翻埋先㗎啦，咪先到上一爭，哦，俾湯普界波，批咗一爭係啊，似乎李小龍塊面就食咗對手下嘅，不過球證應該俾咗馬加拉嘅罰球㗎嚇。咁啊，再換人喎，再嘅馬加拉，咁啊而家換入咧就20號嘅佢咧就阿卡樹入場啦。換個前鋒抽起咧就托普，嗱，因為嗰邊都知道，你攞1分咧話就話仲有啲所謂數字上嘅出線可能，但係其實就名存實亡嘅出線可能。其實孟加拉係要搶3分嘅，所以而家都換個中鋒場啦，20號阿卡樹入嚟抽起後防嘅托普，打到箭頭添㗎啦。21歲嘅前鋒啊，亦都係人生第1場嘅國際 A 級賽事，高波笠到馬開門將出嚟，點殺先啦，嘉榮。ওই যে একটা ওই যে গোলকিপার ওই যে বল ধরে ফালা দিছিল না ও বাবা ছিল দেনা攞到1分。FIFA নিয়ম খেলা আজকে বাংলাদেশ জিতছে我埋呢段去，我邊界夠唔夠快？夠快啦，因為個波始終係打呢個頭啊，馬馬都已經係個龍門呢個禁區佢立晒㗎啦。係，如果呢個比數完場無論如何啦，講到都仲至低限度啊，會喺今個晚上過後會係榜首之一嚟嘅。爭在分差有幾多咧？會有真係有分數上面優勢啊？定還是新加坡如果贏到印度就會追平啦個分數，就會2隊8分啦，就變咗冇咗分數優勢，但都只得到會係同分之一。咁啊，仲要每一場賽事都難打，哇！呢一組好混亂，其實係啊，印度又冇想象中咁強，因為本身印度應該最強嗰隊嚟嘅。好啦，轉身又去到，嚟自查祖利嘅嚇，反轉頭先，咪聲高波長傳埋去，哎呀，冇問題，頂得住先嚇。好嘢呢球波啊！呢個波多一個遠射，嗰邊少少方向，球速入偏慢，逆殺門將謝家榮。呢個波咁樣做埋都冇罰啦，個波就射埋冇乜力，應該都好大機會啦。咁啊打和1比1啦，仲得翻個分鐘，1分鐘到啫。第二個去到喎，哎呀，呢個波吹罰翻轉頭，有冇攞到咁啊球證？竟然個波吹罰翻轉頭啊！吹大咗啊！係啦，因為呢個波立到嘅時間，佢點解要吹罰得唔係好明嘅真係。呢個時候球證都可能會緊張。李小鵬又攞到波啲，好大機會佢可以去嘅。係啊，我就以為呢個波係越位定乜嘢添啊吹罰。好啦，咁啊港隊前場有個自由球先啦。咁啊本質當然啦，最好嘅判法就俾得益啦頭先啊，而家就俾咗個罰球王君你去搞啦，哎呀太深啦！快啲翻樓啦！快啲翻樓！快啲！আমি যদি গোল খাই কোচ একবারে বাতিল করে দেব頭先啊，কোচ তো বাদ করে দেব আমি又有啲跣腳喎。আপনি কা 由頭到尾都好多球會有一啲跣步嘅情況啊！再打彈地，攝入嚟先，小恆安全起見，踢出邊線。আর তো লাস্ট টাইম বাড়া দেব না 10秒就足夠㗎啦，6分鐘就冇事啊！但係呢個教育球似乎有能力喎，直接抌入去喎。বল বাড়ার ছোড়া না এগুলো বাংলাদেশি খায় বাংলাদেশ খায় 好啲啦，手榴彈炸到埋去，佢啊呢條落術左腳拉射，拉基河山行埋走咗先啦。個波有啲太過似腳拉人前波後面啦，佢減粗左腳拉佢冇解啫。呢波就好難射變咗就，應該都夠鐘嘅。好啦，咁啊全場完畢咯喎，係嘛？咁啊結果咧就呢場賽事方面啦，咁啊港隊對住孟加拉嘅比賽，咁啊1比1啦嚇。
咁啊，最終啦，講起其實上半場曾經一度領先嘅，就安永佳12碼就幫港隊36分鐘先開紀錄。咁之後贏咁樣波之後，個形勢都好，但係佢嗰下咁啊，因為周元達嗰個落腳或者係咪就踢腳尾啦，球證就要講咗個出場兩碼，又打消錯嗰個時間咧。